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嗱，近排咧，大家啊中意食花生啊，食得好開心啦嚇，尤其係食我嗰啲花生啦。既然大家咁中意食花生嘅話咧，今日就教大家做一個花生醬。嗱，整咗之後唔好唔食啊嚇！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第一樣嘢咧就係揾花生啦。嗱，呢啲花生咧，其實咧就係未熟嘅，未焗，乜都未做過。咁我咧就喺一個雜貨鋪度買嘅。咁我就問佢：喂，你有冇啲咧係去咗衣嘅花生啊？佢話有。咁啊，依啲咧佢又會話交去啲泰國鋪頭啦，佢哋做沙爹醬嗰啲花生嚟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話買咗少少嚟試下做呢個花生醬啦。OK。咁既然咧呢個花生未熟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煮一煮佢咯。嗱，如果你嫌麻煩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喺超級市場咧就買一啲焗咗嘅花生。咁啊，但係咧最好咧就係冇落過鹽嘅，因為咧落咗鹽之後咧嗰個花生醬咧就太鹹啊，麻麻地㗎。因為我哋想要翻個原味喺度啦，於是乎盡量咧就係揾一啲冇落鹽焗咗嘅花生。但係如果你揾唔到嘅話，淨係揾到啲生嘅花生咧，我哋就要炒一炒佢啦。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揾個平底鑊啦，跟住凍嘅下一個鑊，冇嘢嘅。跟住咧放啲花生落去，跟住開火。好啦，而家咧就要用一個中火去做呢件事啦嚇。我哋就要炒佢大概幾耐咧？我哋大概咧要炒佢8至到10分鐘嘅，慢慢嚟喎，因為我哋要調校個火嘅。炒到大概可能有少少啡色啊，有啲香味出咗嚟咧就 OK 噶啦嚇。咁我哋專心做咗呢樣嘢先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炒到咁上下啦嚇，咁啊開始變啡色啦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啲花生咧開始靚啦，因為咧佢係出油咯，同埋你會聞到啲花生油香啊。咁樣咧就啱噶啦。假如你覺得咦燶得好似好快咁樣喎，咁你咪較細啲個火咯。跟住咧繼續去炒一炒佢。咁我而家咧炒幾耐咧？炒咗咧9分鐘噶啦，因為咧我覺得10分鐘差唔多。OK， 咁啊睇下你個鑊同埋個火候係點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準備定一個大嘅盤，因為咧我哋一陣炒好之後咧，就要放一個大盤度等佢攤一攤嘅，越大越好啊，等佢多啲空間，空氣流通啲。OK， 好啦，10分鐘經已過去，咁我熄咗個火先，跟住。由佢喺度攤頭，攤到佢涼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放入呢一個 food processor 嗰度噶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啲花生咧經已攤凍咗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攞個 food processor 出嚟啦，然後咧就可以倒啲花生落去啦噃。好，撳實佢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打爛佢啦。好嗱，你會見到咧好快咧經已碎晒啦。咁啊嚟到呢一個步驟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加少少鹽啦，跟住我哋會加呢一個楓樹糖漿嘅，純粹咧就將嗰啲味咧調一調出嚟嘅。假如你話喂唔好加楓樹糖漿得唔得？可以，你可以加蜜糖嘅。但係我突然間發現，點解我唔見咗我眼鏡嘅？等我攞翻我眼鏡先。係喺翻度啦，真係，唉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再去打啦噃。好嗱，你打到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佢咧越嚟越黏啦，越嚟越開始黐實咯喎，咁就係好事嚟嘅，因為咧我哋想將嗰啲油啊慢慢咧打晒出嚟嘅，啲油打晒出嚟之後咧，咁佢咧就會慢慢變 cream 噶啦。咁啊呢一個步驟咧其實係需要啲時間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再打多陣先啦嚇。好啦，你打到咁上下咧。你會見到佢咧越嚟越黐埋一堆噶啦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你都要咧揾一個孤寒刮咧搞一搞佢嘅，因為咧佢太過實淨咧又唔係太好喎，即係黐實晒咁啊打得唔好啦。我哋叉翻鬆佢，等佢再打得好啲嘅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大家嘅咧，就係要冇水分喺入邊噶嚇。記住，千祈唔好話污糟啊，洗一洗佢先，跟住咧冇抹，跟住咧又去整個花生醬，咁啊大件事啦。OK。keep 住佢 dry，alright， 咁我哋繼續打啦噃。好啦，嗱，整呢一個花生醬咧，去到呢一個步驟咧，好容易氣餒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咧喺呢部機咧已經係打咗差唔多20分鐘嘅。
你打到去第10分鐘嗰陣時咧，如果你第一次整嘅話啦嚇，你會覺得啊點解打極都唔變醬嘅咁樣？係需要少少時間嘅。如果你唔好放棄，繼續去前進，一定做得到嘅，知唔知啊？千祈唔好氣餒啊，話加啲水啊，加啲咩啊，千祈唔好心急，佢係會慢慢好噶。All right， 嗱，我而家打咗20分鐘啦，大家望下邊係咩樣？哦 ，It's a 花生醬。Ready to eat。花生醬經已搞掂，哇！就係呢啱我，正喎，聞下先，好香啊！嗱，閂翻個蓋，費事倒瀉啊！首先，我哋可以放幾耐咧？嗱，佢而家仲係暖嘅嚇，咁我哋咧可以放喺室溫咧大概3日啦。但係如果你放喺普通嘅雪櫃，即係4度嗰啲雪櫃咧，你可以放差唔多1個月㗎嚇。好，咁啊，但係咧都要戴定個頭盔喎。你話哇喺同出邊買嗰啲花生醬咧會唔會一樣㗎？唔一樣，因為咧佢呢個咧就冇出邊咁滑嘅。咁但係點解出邊嗰啲花生醬咁滑咧？因為佢加咗好多嘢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你睇住我加咗幾多嘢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真係中意食花生醬，或者甚至乎做一啲花生醬出嚟，可以去溝一個自己嘅沙爹醬咧，呢一個做法都係非常之適合你㗎。咁啊，大家不妨試一試啊！呢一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recipe 嚟㗎吓。OK， 咁啊冇㗎啦，係咁多㗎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。